踏新聞自由。幾名民主黨成員遊行到中聯辦抗議內地公安踐踏記者人權，妨礙採訪自由。抗議湖南公安粗暴踐踏人權，粗暴踐踏人權。佢哋又喺中聯辦門外用塑膠帶扣住雙手，感受兩名記者被禁錮嘅情況。呢個根本係一件好離譜、冇可能發生嘅事。我哋認為呢一件事咁樣即係披露咗出嚟呢，係一個即係全國人即係中國人之嘅羞恥嚟嘅。內地嗰個即係所有嘅新聞報導嘅公信力都係會破產啦。冇人會再相信中國嘅任何官方嘅報導啊，係嘛？根本就係一個虛假嘅新聞嚟嘅，所有嘅新聞都會被視為虛假嘅新聞。佢哋將請願信掟入去中聯辦，希望當局能夠轉交俾國家主席胡錦濤，並促請湖南當局採取措施，防止同類事件再發生，以保障本港記者嘅合法採訪權益。香港寬頻電視記者黃嘉琳報道。